嚟，呢個少年就係逼逼神，但係好可惜，無論佢點樣，亦都改變唔到麻辣女孩一星期只係播一次呢個事實，所以佢就尋尋覓覓去到北極。咦？點知俾佢見到一道傳說中嘅武功。巴斯光年，你頭先耍嘅咪麻辣女孩嘅烏冬拳？師傅，你收我為徒啦！老衲係唔會收你呢個徒弟噶。師傅，冇啲咁嘅事，一次咁多啊！唔准啊！求下你啊！唔得，唔得，或者得咧？俾我試下啦！試咗啦，試下都得啩？試下啦，可能得咧。唔該啊！就咁啦。好啊，我俾你搞到亂晒啦！師傅啊，叫師傅咁老，咁你叫我做師妹啦。Yes， 掛埋呢個牌，麻辣派就正式開門大吉，好緊張啊！麻辣派係代表地球公義嘅門派。呢件就係師妹送俾你嘅入門禮物啦。哇，好靚，好啱身啊！麻辣派係一個維持正義嘅門派，你做得我徒弟就預咗會有一連串艱苦又麻辣嘅訓練啦。你有冇信心啊 ？Yes， 師傅，唔係師妹。咁就乖啦。去！香港人係點啊？你都打得唔錯，不過有3點要留意㗎，冇速度，節奏慢，唔夠快。嚇！花邊白襪仔，究竟係邊個呢？呢個人嘅髮型咁好睇，應該唔係壞人嚟嘅。你邊個啊？我嚟挑戰你嘅。嚇！我哋就係麻辣派。等我嚟啦！我係一個追求武藝嘅人，今日係要嚟挑戰你哋。等我嚟啦！接招啦！甜心豬豬恐龍拳、烏冬拳。喂！哇！甜心豬豬恐龍拳。哎呀，上一集就蕉皮啊！喂，你有冇見頭暈咁啊？聽聽，你唔值得為我呢一種人而冒險噶。哦，拜拜。喂，你都唔跟對白講嘅，好高啊！等我嚟啦！哇！我係一個習武之人，我講過邊個救過我條命，我就要拜佢為師。師傅，秀出嚟嘅，我收咗一個徒弟已經冇咗半條命，如果再收埋嚟嘅話，咁加埋咪一條咯。師傅 ，no 一次咁多啊 no， 總之一個字冇得傾。師妹，你收佢為徒啦。求下你啊！我係唔會收你噶。嚇！今日教大家一個生字。修理，修理的意思是將損壞了的東東重新恢復原狀。係啦，下次屋企架穿梭機壞咗咧，千祈唔好抌咗佢喎，記得叫你媽咪幫你修理啊。咁就啱啦。如果我係一嚿壞咗嘅穿梭機咧，咁我就修理啦。耶！你哋兩個要好好咁聽住，武術並唔係你哋所諗得咁簡單嘅。我哋麻辣派就係要散播正義嘅信息。你哋將會接受一連串好麻辣嘅訓練，有冇問題呢？係咪好攰呢？趁你哋咁攰，教你哋金碧家嘅螳螂拳啦！喂，做 FIFA Club Disney 啦，快啲嚟啦！好開心我哋收到 Conan 山邀嚟自麻辣派金師妹嘅來信啦 ！Hello 金師妹 Hello，記得努力練功啊！我哋會支持你噶，拜拜。你唔需要知道我哋係邊個，根據劇本我哋會喺3集之後出現。今日我哋嚟係俾挑戰書你哋嘅，接書啦！挑戰書，講完，拜拜。我今日教你哋功夫，你哋想學啲咩啊？輕功。輕功係嘛？喂，我喺呢度啊！哇，咁快嘅？我哋都跳啦。你
哋去咗邊啊？有危險！喂，你哋兩個去咗邊啊？快啲出嚟啊！唔好玩啊！起身啦，先會唔啱得噶。好飽啊！哇，啲薯條真係好食到停唔到口啊！我哋仲留住一包俾你啊！放心啦，師妹，因為有我哋兩師兄喺度，我哋都會保衛麻辣派㗎。睇開麻辣功夫嘅朋友都知道，金師妹平日練功咧就夠晒嚴格噶啦。之但係今日咁啱咧，係麻辣派放假喎。我唔客氣啦。急錯，即刻幫你搞錯。喂，頭先玩嗰時候教咗你哋新招啦，聞唔聞到啊？咁樣嘅？係啦，頭先嗰招就叫做薑葱爆蒜腿啊！喂呀，金師妹，你仲有心情同逼逼神同埋壓力兩個玩？我估你神記得咗今日有人嚟挑戰你。我哋麻辣雙俠今日嚟挑戰你哋啦！佢哋叫得自己麻辣雙俠，一定係嚟搵麻辣派麻煩噶啦。師妹，等我哋嚟啦！你哋你買都冇用噶啦，我實揾到你哋嘅。我覺得佢哋好近啊。下次 ，excuse me。哦，我揾到佢哋啦。喺邊度啊？我唔見嘅。哇，好麻啊！哇，好辣啊！呀！請你食噶。點冇意思啊？魚甜製辣，邊個教你哋噶？喂，你真係一啖都唔留俾我啊！唔緊要，我認得佢哋個樣噶。吓？左邊嗰個靚仔啲噶。哦。喂，我呢度仲有啊！哇！其實我有個秘密瞞住你哋好耐啦。吓？使唔使咁多人嚇啊？吓？咁究竟金師妹有啲咩秘密啊？佢竟然連壓力同埋逼逼神都呃埋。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。哇！快啲講嘢。喂呀，你哋有冇聽我講嘢㗎？聽你講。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。喂，你哋有冇聽我講嘢㗎？有。對唔住，其實我喂，Jennifer，喂，收唔到喺度，喂。哎呀，你哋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喂，唔關我事㗎。師妹，今次我哋好認真聽㗎啦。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。你哋忘記我啦，再見啦。師妹，聽唔到啊，講多次啊。喂！好攰啊！我聽唔到師妹講咩啊？我都淨係聽到佢講幾隻字咋。不如揾埋啲字出嚟啦。太高啦！不如用師妹教你嘅招招前之手啦。招招前之手。終於揾翻晒師妹講過嘅字啦。不如睇下師妹講咩嘢先啦。好啊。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真正麻辣派嘅傳人，我啲功夫都係睇電視跟麻辣女孩學嘅咋。你哋忘記我啦，再見啦。咁有咩問題喎？冇問題啊。咁點解師妹要走啫？師妹，你翻嚟啦！你教啲功夫好有用啊！你翻嚟啦，師妹，我愛你。吓？師妹，我愛你啊！
師妹，我知你唔會翻嚟噶啦。不過如果你見到呢張紙條又肚餓嘅話，你就食咗隻雞翼佢啦。師妹，我知你唔會翻嚟噶啦。不過如果你食完雞翼嘅話，就用張紙巾抹下隻手啦。師妹，我知你唔會翻嚟噶啦。不過食完雞翼好熱氣噶，不如飲啖涼茶啦。師妹，我哋知道你唔會再翻嚟噶啦。不過如果你而家個胃仲有隻雞翼喺度，對手又好乾淨嘅話，個口又含住啖涼茶，咁你即係仲好掛住我哋啦。師妹，師妹，師妹，你棚牙做咩啊？多事啦你，呢啲好似係叫做箍牙，好痛噶。咁得人嘅？發生咩事啊？初初我同朋友去學，後來越玩越有興趣。麻辣派嘅功夫唔止好玩，仲好有用添。練咗甜心蜘蛛好用拳，夜晚瞓得好咗，做功課快咗啦，上到樓梯仲冇咁索氣添。麻辣派係健康瘦身嘅門派，請認明崑崙山腰先至係正貨。師妹，佢哋個個都係我同碧碧神身收翻嚟嘅徒弟嚟噶。係啊，全部都好似我同阿力咁精乖伶俐噶。收咗你哋兩個，我已經夠勞氣噶啦。你哋仲幫我收到咁多個徒弟，係咪想我快啲？猜大吉利是，唔准你講埋晒啲咁嘅嘢啊！係咯。師妹，我學識甜心蜘蛛恐龍拳啊，我打一次俾你睇啊！好啊。我都學識啦。咪住，佢唞陣先，唞陣先啊！師妹個牌坊，各位徒弟幫師妹整翻好個牌坊好唔好啊？啊！屋企煲藥湯，我要翻去睇火啊！我要做功課啊！啊弊啦，我記得上飛機啊！上船咯，上火車。你又話佢哋好乖嘅？世間真係好難再揾到好似我哋呢啲咁好嘅徒弟噶啦。我叫姐你啊，不如等我幫手啊！你唔使做功課咩？你屋企冇煲落湯咩？你唔使搭飛機咩？你係咪呃我哋㗎？咁啲嘢係我哋整爛噶嘛，係應該幫手整得好嘅。好感動啊！咁唔知我可唔可以做麻辣派嘅徒弟呢？好啊好啊，非常好添啊！我正式收你做麻辣派嘅弟子啊！你哋兩個快啲叫姐你師姐啊！吓？師姐，師姐，唉，有啲攰添。收到。有啲熱添。收到。有啲口渴添。我幫你打水啊！我陪你啊！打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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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水。師妹啊，姐你唔係一個好人嚟噶。此話何解？我曾經亦都係一個壞人，所以我感覺得到佢唔係一個好人。師妹啊，你唔好信佢啦，佢都話佢自己唔係好人嚟噶啦。師妹，我打好水啦！阿力師弟，我幫你收你牌坊啦。你信唔信我？唔准蝦師姐阿力。師姐學翻，係佢打我先噶。我冇啊！你信佢都唔信我？阿力，罰你生日冇糧速。既然係咁，我留喺度都冇意思啦，我走啦。拜拜！記住寫信翻嚟啊！姐你，我哋好掛住你，你翻嚟啦！麻辣上合，你的師傅。麻辣雙合尋姐你今次信我係好人啦啩？自從
從你走咗之後，師妹就聽咗姐你師姐講，去咗天山揾麻辣秘笈啦，仲去咗幾個鐘頭都仲未翻嚟，我真係好掛住佢啊！我都好掛住你啊！幾個鐘頭真係辛苦你啦。啊，咁又唔係噃，照顧姐你師姐係我心甘情願噶噃。阿力，乜你唔係走咗咩？仲翻嚟做咩啊？我今日就係要嚟揭穿你嘅身份。呢個只係我係唔會幫你斟茶噶，斟水都唔會啊！師姐，我幫你斟橙汁啦，你放咗阿力師兄啦。你哋一個二個都唔記得咗我啦！師妹，甜心豬豬恐龍拳，師妹，點解你會翻嚟㗎？點解你會好打過姐你師姐㗎？點解你會知道佢係壞人嚟㗎？因為我係金師妹啊嘛，我先係麻辣功夫嘅女主角。你最蠢就係用調虎離山之計引我離開昆崙山腰，諗住咁樣就可以獨霸麻辣派。可惜你個人心地太壞，你根本唔知道你兩位師傅麻辣雙客有幾咁掛住你啊！成個昆崙山都貼滿晒有你樣嘅海報，我行前兩步就見到成紮啦。我本來就係麻辣雙俠嘅徒弟啊，就係你哋用招牌術面手打敗咗佢哋，搞到佢哋鬼死咁天真無邪，一啲都唔麻辣啦，所以我決定咗嚟報仇。而家報唔到仇，真係冇面見人啦！傻豬嚟嘅？係啊，其實麻辣派、麻辣門、麻辣雙俠、麻辣女孩、金碧家，大家麻麻辣辣一家人嚟噶嘛，所以我哋親埋嚟玩啦。我都由壞人變咗做好人啦，你都得噶嘛。咪係咯。係咯，一家人嚟噶嘛。師妹，出邊有得人跟你哋耍麻辣拳啊！有個 William 哥哥耍得好好睇噶，真係噶！咁我哋一齊去玩啊！是個普通的女孩，但有不簡單使命，讓我一手拯救城市和平。而你若要些協助，讓我即刻幫你通通解決無不可。我幫助，這個世界有我並沒困阻，你要我即刻 go， 速速去做。這刻急 call， 這只會覆過，不怕過我太多，不怕煩。若你有什麼不妥，即刻急 call， 即刻幫你搞妥。快快告訴我，壞事別再拖。我會處理妥當，未懼遇困阻。驚恐或苦惱，我加快地趕到，隨時或隨地可確，速速趕到。情況點樣？即刻急 call，即會幫你搞妥。